都係三青茶碗啦，嘉慶嘅。咁呢度成扎官腰，其實呢啲其實我感覺你都要淘汰。係咯，即係嗱，雖然呢個好好，但係咧其實咧佢唔係你最需要嘅嘢，係咪？即係嗱，首先佢係一個其實呢種本質上咧都係叫大運詞嚟嘅，即係佢有好多品種嘅純青花啦、純琺紅啦，同埋咩綠龍啦、黃龍啦嗰啲茄科啦，包括鬥彩嘅都仲有。咁佢呢個係九龍，九龍跟住青花再青花海水，再加呢個琺紅嘅。咁但係咧本質即係呢件而家行情應該都係講緊30幾度咯，差唔多啦。佢青花琺紅會加少少分嘅，廿零30度啦。咁但係咧即係點講咧？對於你嚟講，我諗你都好快唔中意嘅已經。即刻就唔中意，係啊，準備買嘅。咁所以咧就都冇咩必要可以留㗎呢啲係咯。同埋呢啲咧難聽啲講。大聲叫就買到㗎啦，佢唔係啲咩好少，即係相對嚟講少有咯，但係唔會話真係好少有。場都有嘅。係啦。係好常有，你直接講就得㗎。咁呢個咧就應該係呢一批入邊我比較中意嘅其中幾件咯。第一佢係一個三青茶碗啊。三青茶碗。咁三青茶碗就最好肯定係乾隆啦，我哋講緊，因為三青茶碗其實佢嘅級別係好高嘅。係啦。咁呢個加分嘅點係佢係嘉慶。嘉慶嘅呢個三青茶碗咧，相對嚟講真係可能仲少過乾隆。少過乾隆。係啊，嘉慶嘅三青茶碗。最近2年得2隻啫，恒澤賣過1隻20。就第二就我呢隻非常好，全品㗎係嘛？全品係，我覺得係可以值得留嘅，係因為呢啲咧就唔會話你大叫一聲就買到。正官款，雖然個款係寫得有啲咩斜，但係真係咁嘅喎。嗱，你睇佢個胎質都係好開門。係啊，好開門㗎。成個蘇麻李青嘅效果都係好強，有水又好，唔錯㗎，真係。好似係當時10幾啦， 12、13。係咯，應該10幾，咁就正價啦。